我最近有一個夢想，同朋友5點鐘去天光墟。我經已好耐冇同朋友出去，而且去一個未去過嘅地區。但我點可能5點鐘就出去？除非我10點鐘開始入睡。但香港有冇人可以10點鐘入睡？除非喺屋企無端地飲醉。聽人說説係同阿神，你哋會陪我去嗎？之後再去飲早茶，你哋應該會陪我吧？已一早失去，香港的正在死去，我都建議不再唏噓。這個世界叫窮人奮鬥落去，世界叫奮鬥落去，但我淨係可以繼續喺度回落去。我有一隻公仔，2年嚟朝夕相對。我有一段日子唔想出街，主要都係因為佢。但我發現佢最近唔再講嘢、食嘢同飲水，而我亦都開始瞓唔着，直到飲到好醉。我起返身，開返部機聽下人間，好似未到喎。我諗緊瞓唔着，係咪因為以前做過一啲我若成功歸去？